仲係有大黨嘅李慧瓊一齊出嚟就以一個最低級別嘅書面警告就不了了之啦咁我想問，而家我哋香港最關心一件事呢，就係宏福苑嘅聽證會。你陳家珮，你夠唔夠膽企出嚟批評聽證會裏邊失職嘅社會部門，或者你夠唔夠膽批評我哋見到民建聯嘅大埔區議員黃碧嬌，佢哋根本就係官官相衛，俾面派對，你唔好踢我，我唔好踢你，大家齊齊過堂，有錢大家揾。佢哋做立法會議員呢，唔會話喂，你新民黨同喂阿文記，大家就住嘅喎。我淨係問咗大家一樣嘢啫。如果喺呢件事上邊，當事人調翻轉，何君堯係陳家珮，何君堯逆線行車，你知唔知何君堯佢會俾人攻擊到乜嘢地步？大家就係咁樣諗啫。你今日嘅主角唔係陳家珮，而逆線行車係何君堯，大鑊咯！地震都似啦，係嘛？即係你其實你就係咁諗得噶啦，你係就係咁諗得噶啦。好孩子冇糖食，壞孩子有糖食，就係咁簡單。今時今日你喺香港撈個立法會議員90個議席，即係基本上我哋市民點解要俾機會你呢？邊個關心你啊？我哋淨係關心我哋市民嘅生活，可唔可以因為選到你呢個立法會議員，從而提升我哋嘅生活質素？或者好多網友喺我個台嗰度留言，就話而家呢去睇醫生呢，特別是呢去政府醫院呢門診呢，唔知由50蚊加到250蚊。